大家好，歡迎你嚟到周佛學講堂，我係周佛學。今日呢，我哋大家嚟分享嘅一啲資訊呢，係關於流年太歲嘅問題，同埋坊間傾得好多嘅所謂嘅赤馬紅羊嘅問題喎。咁今日呢，我哋所講嘅問題呢，就係話人哋所講嘅赤馬紅羊要好小心，好小心。咁其實呢個呢係關乎於國家、社會大眾嘅事情嘅災難。喺歷代嚟講，有好多嘅中國人嘅記錄呢，喺赤馬紅羊裏邊呢都有戰亂啊、災難啊等等嘅嘢嚟㗎。咁所以呢個呢，反而唔係每一個人最關心嘅問題喎。一個人關心問題過，我哋人當然係俾呢個社會、俾國家環境所影響啦。但係佢直接嘅影響咧，唔係喺呢度啊。所以咧，我哋咧做好自己，將自己嘅運氣改到為最有效控制咧，咁就可以大步步咁樣脫離咗赤馬紅羊嘅影響㗎啦。咁好多朋友咧就再問我喎，佢話喺坊間咧，我見到好多師傅啊，同埋一啲賣幸運嘢嘅鋪頭咧，過一年咧犯太歲有4-5個咁多喎，點解要咁樣咧？咁我今日主要嘅話題就係講呢樣嘢啦。原來咧，我哋喺八字裏邊咧，所謂犯太歲啦，係真係有5種嘅。刑沖破害加埋本命年，咁但係咧，其實啊，最影響到人最大嘅嘢咧，即係個人受唔受影響最大咧，就係本命年同埋呢個係沖太歲啦。咁為咗要請大家比較清楚啲去了解呢件事啦，我咧就列咗2個表俾大家睇嘅。第一個表咧就係你所屬嘅生肖。喺邊一年咧，就係犯咗刑沖破害邊種嘅犯太歲。咁本命年意思就係咧，你屬馬就遇到馬年，你屬羊遇到羊年，咁啊叫做本命年喎。咁呢5種犯太歲裏面咧，我嘅認知咧就係認為咧，係只係本命年同埋呢個沖太歲咧係有災嘅。咁每一個犯太歲所引申出嚟嘅災禍咧，咁我就列咗另一個表喺隔離啦，就俾大家睇下究竟每一個所謂犯太歲影響到你生活上面嘅不適嘅嘢嘅。咁呢個咧，大家就可以有個清晰嘅了解啦，亦都唔使太擔心喎。咁我再重申點咧，好多人同你講話要攝太歲啦，攝太歲咧，咁呢個效果係好低嘅，因為攝太歲啦，就等於你話買份元寶去到廟嗰度，就同個太歲講啊，我今年有犯太歲啊，請當年太歲你睇住我啊，咁樣叫攝太歲喎。咁實際效果咧，喺我嘅認知嚟講係唔得嘅。咁最低限度咧，你要帶一條叫做太歲避災符啊。咁呢條符咧，有啲師傅會收一啲費用啦，但係我咧就只係隨意利是咧就可以幫你噶啦，因為避災啊嘛。好啦，但係最有效方法咧就係做呢個太歲牌啊，太歲祈福牌。不論你有冇犯太歲，不論你做咩生肖，只要你每年咧請個太歲祈福牌翻去，每日裝香最少1次，咁加上一條太歲祈福符燈身咧，咁我相信喺嚟年裏邊咧，你唔會有乜大災難嘅啊。咁 OK， 咁請大家細細研究，我提供個表俾大家啦。如果大家有任何疑問嘅咧，請你咧用 WhatsApp 喺我個 WhatsApp 上面咧向我提出問題，我就會逐一咧盡我能力去同你解答嘅。我 WhatsApp 就係香港電話啦，91792361啊，91792361。
今日我所講嘅題目就咁多啦，多謝大家嘅嘥時間嚟聽我㗎啦，我都接受大家嘅批評，多謝。